呢度係宋江啊，另一邊我都唔記得唔係宋江啦。咁啊，真係爬上嚟喎，我都冇乜點爬過山，有少少淆底，會唔會即係企唔穩線咗落去都幾危險嘅嚇。咁啊，第三隻快艇應該車咗扎人冚唪唥嘅人過嚟㗎啦。咁啊，就大概12點半開始就行翻落嚟上船，上去二落去南去睇下。我唔係好識爬山啊，嗰啲有經驗嘅，咁我哋都係慢慢去下就算啦。不過我呢度就真係要逐步行，因為一鬆手鬆腳錯咗就都有啲危險性啊！企翻個好位先，好，因為始終我唔係成日行開山啦，咁咪變咗就都有啲挑戰性，係啊，起碼都爬到中間先啦。有啲人爬到上頂咁，經驗唔夠，真係爭少少。畫咗嚿石，畫好未完，真係要企一企穩啊！咁啊，企都出晒汗，咁可能都沿呢度行上去啦，呢度都睇佢哋蘇花都好似 OK， 咪真係睇睇究竟轉頭行慢到啊，而家都未知。我哋再望多一次對面，即係班人都參加呢個團，好曬啊！停一停先有部機，好曬，出緊汗。